妥，因為呢個世界係冇 free lunch。上年咧都有一啲投資騙案啦，係一啲 Facebook 宣傳賺好多錢啦。特別咧佢有一啲咧好多人都係同你講，嗱你裝我呢個咧就免費，你喺 Facebook 或者 IG 咧有陣時大家都會睇得到，好多都係一啲免費嘅加入去，我有嗰啲免費資訊俾你。嗱全部都係以免費啊有獲利股啊嗰啲去吸引你嘅。咁佢就逐啲佢就攞咗你電話先啦，助理啊嗰啲就會同大家傾偈啦，就話我係邊個老師嘅助理啊，咁同你去傾啦。今次個 case 咧就可能過咗2個月之後啦，咁佢就開始佢就有啲公司，佢就話我個公司做嗰啲量子，嗱佢呢間叫全域量子引擎計劃啦。咁可能有陣時佢有一啲係即係話俾你聽，而家 AI 啊，可能你投資我而家又我喺美國都有啲咩 AI 投資。咁佢通常有陣時咧，有啲人就未必上當嘅，佢就同你話即係冇報名啦。咁有陣時啲助理佢就會，而家啲人咧好興嘅慢慢釣魚嘅，佢就同你講唔緊要啊，咁啊就即係每日都 send 啲資訊俾你睇下嗱，跟住之後咧，等你一上當咧，佢就即刻咧 send 一啲嗰啲 apps 啊嗰啲俾你，跟住之後去到同你通常吹得好高好大嘅。即係譬如佢就話整體收益係488%啊，或者幾多倍啊呢啲，其實呢一啲咧係一啲都即係你記住一樣嘢啦，你可能貪人哋個少少咧，人哋貪你個本嘅，成日都講。跟住入邊咧，佢同埋佢哋個 group 入邊咧，你要小心喎。好多啲投資 group 入邊有幾百人咧，其實可能全部都係機械人而家或者 AI 度傾偈嘅啫，即係大家互相氹嚟氹去咧，可能其中一個真係嘅人咧得你一個嘅。嗱，跟住之後就佢短1個月啦，呢個事主就損失咗接近100萬。